大家好，我哋係樹枝博士，我係阿樹，我係阿芝，樹枝博士，話俾你知。學校冇教你嘅事。今日呢，我哋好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傳奇人物嘅自傳啊！呢一個呢係香港啦，乃至全球醫學界呢都極具份量嘅一個嘅重量級人物啊！就係呢個袁國勇教授嘅自傳。咁佢最近呢都出咗一本嘅自傳啦，叫做呢顯微鏡下觀穹蒼，袁國勇自述。當我哋呢提到袁教授嘅時候呢，其實大家嘅腦海裏邊呢，通常呢都會浮現咗呢，可能係沙士啦，甚至係近期呢喺疫情嘅時候啦，佢總係呢穿住白袍啦，戴住個比較有趣嘅口罩啦，站喺呢抗疫嘅最前線啦，為到公眾啦提供一啲科學嘅指引啦，同埋講咗好多唔同權威嘅一啲嘅言論。佢唔單止呢係香港大學微生物系嘅教授啦，佢最標誌性嘅發現呢，就係佢當年沙士嘅時候啦，帶領住團隊啦去發現到呢一個嘅沙士冠狀病毒啊。咁呢個書名呢，其實都好有趣啦。顯微鏡睇嘅係極度微小嘅細菌同病毒，而穹蒼就係指浩瀚無垠嘅宇宙星空。一個成日就喺度睇住嗰個 culture dish 同埋嗰個顯微鏡嘅科學家，點解會覺得自己係喺度睇緊穹蒼嘅呢？呢本書呢，就揭開咗呢一位頂尖科學家非常感性、充滿哲學思想，甚至經歷過無數掙扎嘅真實人生。呢個呢嘅隱喻呢都好特別啦。盧煜明教授喺佢嘅推薦序嗰度呢提到，袁教授呢，佢追蹤病毒就好似呢瞻天觀星咁樣樣，遙望星際嘅時候呢，星星呢只係一點點模糊嘅光。科學家咧需要去運用物理啦、化學啦、光學嘅知識，透過咧望遠鏡分析咧佢運行嘅軌跡同埋進化，喺呢個微觀世界嘅裏邊咧，去追尋嗰啲肉眼睇唔到嘅一啲嘅微生物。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都好想透過呢一本嘅自傳啦，走進啦袁國勇教授咧呢一個充滿傳奇色彩嘅香港之旅。講到觀星呢，其實咧都同袁教授咧細個嘅成長好有關。咁啊，袁教授細個咧就唔係喺一個好有錢嘅屋企長大啦。佢咧係出生喺贊育醫院啦，喺西營盤一個好逼但係有好多愛嘅基層家庭入面長大嘅。佢嘅童年呢，就唔係一開頭就俾人規劃好晒點樣咧成為一個精英，點樣贏在起跑線，反而咧係一個充滿咗讓人頭痛嘅好奇心嘅。即係咧，佢應該係一個好多問題嘅問題少年嚟嘅。書入面就提到一個好有趣嘅例子啦。袁教授細個嘅時候咧，好中意大自然嘅，佢成日都好興奮咁樣咧喺條街嗰度咧去揾啲動物同埋昆蟲帶翻屋企。咁咧，佢嘅寵物名單咧都非常之驚人噶，包括雀仔啦、貓啦，仲包括老鼠啊、識飛嘅曱甴啊咁樣。所以佢阿媽咧都真係幾驚佢嘅。咁呢一種咧對動物咧近乎係狂熱嘅好奇心咧，都為佢日後啦成為呢一個頂尖嘅傳染病教授咧去埋下咗伏筆。好多嘅傳染病咧，其實咧都係屬於呢一啲嘅人畜共通嘅一啲嘅傳染病啦，即係 zoonosis，係從動物啦去跨物種咁樣咧去傳俾人類嘅。有趣係咧，佢當時讀中學嘅時候啦，讀黃仁書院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夢想根本就唔係做一個醫生嘅。當時咧喺1969年啦，太陽神11號嘅登月計劃咧係深深啟發咗佢加入咗呢一個學校嘅天文學會。咁當時啦，袁國勇教授咧都喺呢一個天文學會嗰度咧，同咧呢一個高永文醫生咧成為咗好嘅朋友啦。佢哋當時嘅夢想啦係想成為一個嘅太空人啊。咁其實當時佢嘅中學老師啦都喺天文學會嗰度咧帶佢睇好多星啦。呢一個咧都徹底打開咗咧佢對未知世界嘅好奇心。咁但係點解後嚟佢又放棄咗呢個太空夢嘅呢？喺書入面呢，就好幽默咁樣提到啦，因為佢意識到當時嘅太空人呢，都係啲冇戴眼鏡嘅美國或者俄羅斯嘅白人男性啦，所以佢只可以咧去揾一啲替代嘅方案。咁啊，佢之後咧就諗住做一個獸醫啦，因為醫生就係可以醫人啦，但係獸醫就可以醫無數嘅動物。咁啊，呢個非常之符合佢本身咧好中意養啲好奇怪嘅寵物嘅興趣啦。但係好無奈啦，當時香港咧就冇呢個獸醫學院嘅，咁屋企嘅經濟條件咧都唔允許去出國留學。其實咧我哋都會發現啦，即係天文學啦，望住嗰個嘅望遠鏡啦，同埋望住呢個顯微鏡啦，都有好多共通嘅地方。喺佢細個啦，其實佢嘅祖父啦都發揮咗好關鍵嘅作用啦。其實咧袁教授嘅祖父啦同埋曾祖父咧，都咧係一啲中國農村啦，係非常之受人尊敬嘅中醫啦。書中佢回憶到啦，其實袁教授咧，佢去細個嘅時候，每年翻鄉下嘅時候啦，都會咧跟咧爺爺啊佢哋咧去睇病㗎。咁有一次啦，有一個嘅病人咧就進入咗一個昏迷嘅狀態啦。咁佢嘅爺爺咧就咧去將一個嘅草嘅藥丸啦，係塞咗喺佢個病人嘅脷底啊。
咁咧佢對佢呢一個嘅急救嘅方法非常之深刻啊，因為咧大個咗咧，袁教授先知道咧呢一個喺現代醫學中咧，其實就係叫做一個嘅舌下吸藥嘅方法啦，一個 sublingual administration。好多時候我哋俾脷底丸啦，就係因為我哋嘅舌頭下邊咧係特別多啲微絲血管。藥物咧可以唔使經過咧腸胃啦，可以直接咧好快咁樣俾呢一個血液去吸收到。咁佢發現咧，其實咧啲以前嘅傳統嘅智慧同埋臨床嘅觀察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共同嘅地方。呢一個咧都讓咧年輕嘅袁教授啦大開眼界，最終喺家人嘅建議之下咧，都成功考入咗香港大學醫學院。咁入咗醫學院之後呢，呢本書嘅敘事就變得非常之沉重同埋真實啦。咁啊，袁教授喺實習嘅期間啦，都開始接觸到生同死啦。喺佢實習嘅第一年呢，佢被分配去照顧一位呢被診斷白血病嘅一個嘅中學同窗。你可以諗下，即係你去照顧一個患咗重病嘅中學同學，嗰個心理壓力呢係真係好大。作為醫生啦，佢一定要親口同佢嘅好朋友去宣佈呢個致命嘅診斷結果。後嚟佢個朋友雖然接受咗骨髓移植，但係最終都係復發咗。袁教授就親眼睇住佢嘅好朋友離世。呢一個咧沉重嘅個人經歷啦，其實咧都對佢喺醫學倫理上邊咧產生咗咧決定性嘅影響啊。咁科學家咧通常咧都好容易咧將病人咧去簡化咗為一啲嘅數據啦，或者一啲嘅病歷啦。但係呢一次嘅經歷啦，佢深刻咁樣去體會到咧生命嘅脆弱啦，同埋疾病嘅無情。佢領悟到咧，其實醫學嘅本質咧，唔係淨係醫治咁簡單啦，仲係需要咧同理心啦，同埋全人嘅關懷。咁其實呢一種嘅人民關懷咧，喺佢將來咧喺聯合醫院度擔任內科、外科醫生嘅時候咧，都展露無遺。講到人民關懷啦，喺書入面呢都講到手術室同埋一啲病人嘅故事，當中呢有一個細節咧令到我好感動嘅。喺書入面啦，就引用咗現任醫院管理局顧問醫生歐耀佳醫生嘅回憶啊。喺1984年啦，歐醫生呢嗰陣時仲係聯合醫院外部，歐醫生嗰陣時呢仲係聯合醫院外科部門呢第一日報到嘅實習醫生，即係我哋而家講嘅 houseman 啦。嗰陣時嘅袁教授呢，就帶住歐醫生啦去第一位老年嘅女病人個床邊，咁啊袁教授呢，就親自呢去握住嗰個病人嘅兩隻手啦。然後咧就同歐醫生講，當你咧握住病人嘅手打招呼嘅時候咧，你唔單止係建立緊信任同親切感，其實你都評估緊好多有用嘅臨床體徵嘅。呢一個咧其實真係被稱為握手診症嘅故事啦，都好經典啦。喺醫學嘅角度嚟講啦，袁教授咧去教佢嘅後輩咧喺握手嘅短短幾秒咧，你可以感受到病人嘅體溫啦、濕度啦、蒼白嘅程度啦。佢嘅脈搏啦，佢嘅微絲血管擴張嘅時間啦，即係 capillary refill 呢一個咧，都係我哋按壓病人嘅指甲嘅時候咧，佢變白㗎。我哋咧要睇下佢咧可以恢復啦呢一個紅潤嘅所需要嘅時間咧，去評估咧我哋血液循環啦，同埋休克風險嘅一個重要指數。咁其實咧呢一個嘅故事咧，都完美嘅去飾演到咧從病床啦去到實驗室嘅一個嘅醫學典範。咁啊，人生啊當然就唔係一帆風順啦。咁啊，袁教授嘅職業生涯咧喺完成外科訓練之後咧，竟然咧就有一個轉折喎。當時咧，佢本身已經係熟習咗每一日做手術嘅一個嘅循環啦。為咗尋求突破，佢就按住自己嘅初心啦，毅然放棄咗本身已經好穩定嘅一條外科嘅道路啦，反而接受咗瑪麗醫院微生物學系嘅培訓職位，由頭開始培訓起。試想像下，當佢其他同屆畢業生已經成為咗一個有專科資格啦，可能已經晉升到去副顧問醫生嘅嗰啲職位嘅時候呢，佢又重新開始咧，由最基本最低嘅培訓職位咧開始學起。咁啊，佢正式咧就轉向咗呢個傳染病學啦，同埋微生物學嘅領域啦。咁呢個決定呢，雖然當時人哋睇落去好似好曲折啦，好迂迴、好愚蠢，但係正正係因為呢個決定，令到佢成為咗我哋而家全球都好認識嘅一個醫學界嘅福爾摩斯。但係都係因為呢個決定啦，令佢成為咗今時今日全世界都認識嘅醫學界福爾摩斯。
係啊，呢個福爾摩斯呢，其實呢，佢都好似你每日喺度咧去查案啦，去做偵探咁樣樣。佢會咧先揾呢啲證據啦，然後咧去鎖定嫌疑犯啦，慢慢咧去解決呢個謎團啦。香港科學院院長啦，亦都係咧無創產檢之父啦，盧煜明教授呢，都喺個評論嗰度咧去指出，袁教授呢，其實喺學生嘅時期呢，就已經係福爾摩斯嘅書迷啊。佢咧將咧呢一種嘅邏輯推理能力咧，完全應用咗咧喺揾呢一個嘅病毒啦、揾真菌啦、揾寄生蟲嘅上邊。書嗰度咧都講咗唔少好似小説般嘅一啲嘅奇案啦。其中一個咧就係最折磨人嘅一個病例。袁教授咧佢花費咗10幾年嘅時間咧去追蹤呢一個嘅病症。呢一個病人呢，就係咧去患咗一個比較神秘啲嘅疾病啦，導致到咧佢嘅腎功能咧慢慢咁樣去衰退。而咧佢對所有嘅抗生素治療咧都已經開始冇反應啦。呢10幾年嘅時間啦，袁教授咧睇住呢一個病人嘅身體啦每況愈下啦，咁佢嘅內心咧都非常之焦急。直到有一日咧，佢喺呢一個權威嘅醫學嘅期刊啦《血液》嗰度咧去揾到一個文獻，佢大膽懷疑咧病人咧其實人體裏邊咧產生咗一種對抗 interferon gamma 其中一種叫做干預素嘅一個嘅自體免疫抗體。呢個其實係一個好有突破性嘅科學假設嚟㗎，但係咧問題嚟啦，因為當時香港咧根本就冇呢一種針對呢一種嘅 interferon gamma 嘅一個檢測嘅技術啦。作為一個科學家啦，袁教授就冇放棄到，去帶領佢嘅團隊從零開始，硬係咧要將呢一個嘅檢測方法咧研發出嚟，並且咧去成功證實咗佢嘅假設，揾到導致嗰個患者咧長期咧生病嘅元兇。雖然發現嘅時間咧就比較遲啦，嗰個患者最後都係需要接受洗腎，但係喺佢哋最後一次嘅會面入面呢，大家都好感動。嗰個病人呢，佢充滿淚水，好感激咁樣咧問袁教授：我可唔可以攬一下你啊？咁樣呢句話呢，體現咗喺科學推理背後，其實呢係有好溫暖嘅醫患嘅關係。劉澤星院長啦，亦都係現時咧香港大學醫學院院長咧，佢都分享咗一個咧好得意嘅親身經歷啦。咁喺1992年啦，當時咧劉院長咧其實仲係資歷尚淺嘅一個醫學講師啦。咁有一個深夜咧，佢有一個咧係發緊高燒嘅病人啦。咁當時咧佢急需咧對呢一個嘅關節液啦去進行呢一個抹片檢查。咁當時咧其實正常嘅工作人員咧都已經放咗工㗎啦。咁但係咧袁教授咧仲喺呢一個實驗室嘅角落嗰度咧自己一個人喺度 OT 啦。教授唔單止咧去即刻咧去 confirm 咗咧呢一個咧係一種嘅叫做 gonorrhea 嘅 infection 啦，即係叫做淋病雙球菌嘅感染啦，仲咧親自咁樣去教佢咧點樣去醫呢個病。咁呢一種咧對追求真理嘅狂熱啦，對實驗室嘅奉獻啦，都讓佢咧係成為咗呢一個福爾摩斯啦嘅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原因。呢本書嘅最後嗰幾章啦，都提及到咧袁教授廣為人知嘅一段歷史啦，就係對抗香港甚至係全球歷史世紀大流行病嘅。咁喺1997年啦，香港爆發咗 H5N1 禽流感。袁教授嘅團隊咧率先喺刺針嗰個醫學期刊嗰度發表咗報告，就指出咗呢種病毒啦喺感染患者身上咧表現出異常嚴重嘅臨床症狀同埋極高嘅死亡率，並且利用咗實驗室自主設計嘅分子檢測技術進行咗精確嘅識別。到咗03年沙士爆發嘅時候咧，成個香港咧陷入咗恐慌，當時嘅社會氣氛咧非常之絕望，大家都唔知道喺邊度先可以揾到個殺手。就係呢個關鍵嘅 moment，袁教授就帶領咗佢嘅團隊，成功分離咗引發嚴重急性呼吸系統綜合症嘅冠狀病毒。呢個發現唔單止震驚咗世界啦，仲為佢後續嘅診斷同埋防疫指明咗方向，所以咧佢被《時代》雜誌亞洲版評選為亞洲英雄啊！咁但係咧，其實真正咧去展現到咧佢戰略眼光嘅咧，係佢對病毒源頭嘅追蹤啊！咁佢指出咧，其實動物界咧對人類咧構成咗咧巨大嘅威脅。分離咧出沙士病毒之後咧，佢冇停落嚟啦，佢咧運用咗流行嘅病學嘅一個嘅調查嘅方法啦，佢帶團隊咧去到一啲野外嘅地方啦，去揾一啲病毒嘅 natural reservoir，即係一啲自然嘅宿主啊！佢最終咧喺呢個 horseshoe bat 啦，即係中華谷頭蝠嗰度咧身上邊咧揾到大量咧疑似沙士嘅一啲嘅冠狀嘅病毒。咁呢個發現咧其實係極具前瞻性嘅。佢當時咧係準確咁樣咧去預言咧呢個咧就係一個計時炸彈。如果人類咧係唔改變咁樣咧去同呢個野生動物咧去接觸啦，
其實類似嘅沙士嘅蝙蝠狀嘅病毒呢，遲早啦會再一次呢，會好似跨物種界咁樣呢去傳俾人類。好唔好彩啦，最後呢都俾佢講中咗。喺2019年嘅年尾啦，COVID-19 就爆發咗。呢本書都有詳細記錄咗嗰陣時又漫長又痛苦嘅一場戰爭，當中都探討咗呢應對一種全新嘅病毒，由專注去克制呢一個嘅傳播，到第5波疫情爆發嘅時候，香港社會點樣喺慘痛嘅代價之下呢，經歷從嚴格嘅清零政策，痛苦咁樣過渡到同病毒共存嘅掙扎過程。咁喺 COVID-19 期間啦，袁教授擔任咗香港政府嘅專家顧問啦，佢嘅職責包括咗喺各類嘅爆發群組嗰度呢進行接觸者嘅追蹤。例如喺書入面啦，佢曾經為咗追查變種病毒嘅傳播鏈呢，親自去到啲寵物店啦、檢疫酒店，甚至係餐廳進行實地嘅調查，就好似福爾摩斯喺犯罪現場入面揾蛛絲馬跡一樣。咁佢話呢，其實隱形患者同埋冇症狀嘅帶菌者呢，係造成社區爆發最大嘅漏洞。但係作為科學家提出嚴格嘅防疫政策建議嘅時候，往往都會同社會嘅經濟需求啦，同埋民眾對於自由嘅理想啦，產生巨大嘅衝突㗎。咁樣令到佢都承受咗好多即係大家都難以想像嘅政治啦，同埋輿論嘅壓力。我相信大家呢唔難呢去理解呢當時嘅 Covid 啦，佢所承受嘅壓力啦。咁喺自傳嘅附錄嗰度呢，其實佢都去得到呢佢最真實嘅體驗啊。咁咧呢個呢，就係佢成本書啦，即係一個比較震撼嘅一個嘅編排。佢喺附錄呢嘅標題嗰度寫啦，就係對醫委會投訴嘅回應。咁其實香港嘅醫務委員會啦，其實呢係一個嘅監督醫生專業操守嘅最高機構啦。作為一個呢國寶級嘅院士啦，多次呢去獲得呢紫荊星章權威嘅袁國勇教授呢，佢居然呢去選擇咗呢去自己啦去面臨投訴呢嘅官方文件啦，詳細回應啦，白紙黑字咁樣印咗喺自己嘅回憶錄嘅裏邊。呢個呢係華人嘅學術界啦非常之罕見嘅做法。前立法會議員啦周梁淑怡喺呢一個嘅書評嗰度都有提過啦，呢個都展現咗呢袁教授啦佢對於一啲建設性嘅意義嘅價值嘅認可啊。咁其實呢係當係 COVID-19 爆發嘅期間啦，其實呢科學嘅認知呢不停咁樣去改變啦，專家呢都係基於一啲唔完整嘅數據呢嚟做一啲嘅決策。咁所以咧，其實必然面臨咧事後咧，好似好多嘅檢討啦，好多體制裏邊嘅一啲嘅問責。咁袁教授咧選擇公開呢一份嘅文件啦，唔單止係對自己專業判斷嘅透明嘅辯護啊，更加係咧對未來公共衛生決策者咧去展示咗咧咩叫做坦誠咁樣去面對社會嘅質疑。科學咧唔係淨係意味住咧你永遠唔會犯錯。科學偉大嘅地方就係咧我哋基於去證據啦，去進行咧自我修正。咁令到呢本書好好睇嘅原因啦，唔單止係因為當中有好多好奇妙嘅事情發生啦，當中都講到咧，即係袁教授佢自己內心世界入面咧最柔軟嘅避風港啊。咁其實咧，袁教授啦同佢太太 Louisa 咧，其實係好恩愛啦。佢係好深情咁樣咧去描寫自己嘅太太 Louisa 嘅。喺書入面咧，去講到佢哋點樣一齊去經歷一啲嘅噩夢啦，一齊咧去享受啦對音樂嘅熱愛啦，同埋佢哋咧對大家嘅愛。咁啊，佢都好感謝佢嘅太太啦。佢話即係如果冇咗佢太太 Louisa 同埋屋企人嘅支持咧，呢本書咧根本就冇可能完成到啦。佢話佢一路上犯嘅任何錯誤都唔可以怪佢哋，因為上帝知道呢，袁教授自己已經竭盡全力將呢本書嘅敘述符合記憶同埋判斷嘅真實。袁國勇咧喺書嗰度啦，都有一啲筆墨啦去提到咧佢自己嘅信仰啦。咁可能大家都知道啦，佢係一位好虔誠嘅基督徒啦。佢曾經提到咧，其實自己咧喺1976年咧去入醫學院嘅第一年啦，佢深受到咧宣教士醫生咧黃世岳嘅影響啊。佢立志咧成為一個先係基督徒，然後先係醫生嘅人，去服侍有需要嘅人。當佢咧去做事嘅時候咧，佢都會應用咧兩大嘅原則。第一個原則咧就係彌迦書咧6章8節嗰度話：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嘅心，與你嘅上帝同行。第二咧就係佢會諗下 What would Jesus do 呢個問題，就係每一次當佢遇到難題嘅時候，究竟耶穌喺度此時此刻，究竟佢會點樣做呢？咁呢一啲嘅諗法啦，都促使咗咧佢成為咗一位仁醫。
點樣咧去減低一啲嘅痛楚，為病人咧尋求生活嘅意義。咁啊，頭先都講到好多即係袁教授嘅生平啦，其實都好多唔同嘅曲折啦，亦都要面對生死。咁啊，佢好細個就已經去思考生命嘅意義啦。佢覺得科學呢係解釋唔到人點解要生存，只係喺創造主入面呢先揾到答案。有一次呢，袁教授都分享過啦，其實佢當時本身仲係中學生嘅佢呢，都唔係好相信呢，即係聖經入面所講，但係佢就係懷住嗰個福爾摩斯嘅精神啦，一口氣咧睇完成本聖經之後，佢就揾到咧佢要揾到嘅答案咯。咁啊，佢喺書入面都提到啦，自己嘅人生啦9曲13彎啊，但係信仰呢，就幫助到佢坦然去面對呢啲挑戰啦，相信神會保守佢啦，同埋指明佢應該要行嘅道路，亦都幫助咗佢喺沙士同埋 COVID-19 呢啲嘅戰爭入面啦。佢可以有勇氣繼續咧去前行，去帶領成個社會咧去面對惡疾。袁教授咧，佢都會經常去提啦，佢咧好似去天文學咁樣佢講呢一個咧宇宙咁龐大啦，但係咧就好似扭計骰咁樣啦，要可以扭到咧係好似呢一個咁樣嘅宇宙嗰個機率咧係微乎其微嘅，所以咧其實咧佢會覺得咧，如果唔係有一個嘅創造主啦，有一個神啦，根本上咧冇可能咧會有一個而家呢一個嘅世界咧，呢一個嘅宇宙咧去存在。所以咧呢一個嘅基督信仰咧，其實都係袁教授啦嘅一個好核心嘅一個價值觀。咁袁教授咧都分享咗點解自己會突然之間想寫一本自傳啦。咁其實咧都係關於即係對於生離死別嘅體悟啊。咁喺書入面呢，即係袁教授嘅好朋友咧，亦都係著名導演羅啟銳先生啦，就突然間離世，令到佢覺得咧死亡呢係嚟得好突然。佢一定要喺死亡之前呢，將歷史嘅真相記錄落嚟咯。佢喺書入面嘅後記呢，將佢命名為明德格物啦。呢個唔單止係香港大學拉丁文嘅校訓啦，更加係佢一生追求嘅智慧同埋美德嘅終極實現咯。咁喺我哋今集內容嘅尾聲啦，都好想引用袁教授喺書入面呢總結嘅一句説話：我哋一定要喺死亡之前呢，明智且充實咁樣生活，讓生命變得有意義。袁教授自認出身草根，智力平凡，冇而家呢一代人呢嗰啲贏在起跑線啊，靠父母嘅財富啊去幫助去累積 CV 嘅一個背景。但係憑着努力不懈同埋堅定嘅信仰啦，喺其他人眼中負面嘅阻礙，反而轉化咗去積極嘅能量同埋成就。就好似佢一直強調咁樣啦，醫學係冇必勝嘅公式㗎，我哋都係社會性嘅動物。到頭嚟，醫學同生活都係人同人之間嘅連結。只要保持初心，記住唯有愛能長存 ，Only love endures， 先可以喺最黑暗嘅疫症時期入面呢揾到出路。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自傳分享啦。我哋係樹枝博士，下次見。